剪影嗱。我讀特特咧就多面體嚇，用咗多面體咧嚟去形容。嗱，今日咧我哋好容易咧傳福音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有一個嘅啊錯覺啦，可以話或者一種嘅偏差，因為我哋如果真係要將福音啊好有方程式嘅去傳俾人嘅話咧，傳一個福音，我哋究竟傳啲乜嘢？嗱，當我哋咁樣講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好容易落咗喺一個叫做啊方程式或者一啲 information 一啲資料。即係話咧，我哋今日將一啲嘅資料傳遞俾人咧，我哋就認為我哋就傳咗福音啦。再加埋咧，我哋好容易將福音咧就放咗喺一個嘅定調，就係福音咧係俾未信嘅人嘅，信嘅人仲使唔使聽福音啊？要咁你信嘅人仲聽福音嚟做咩啊？因為我哋定調咗咧，福音停喺邊度咧？福音係停喺我哋接受耶穌基督做我哋個人嘅救主。但係如果我哋多方面嘅去睇福音書，同埋睇翻新約嘅時候咧，新約本身咧係寫俾基督徒或者寫俾信徒，即係話係寫俾非信徒嘅。想問大家呢個問題啦。好通常我哋認為咧，聖經係寫俾非信徒嘅。啊，當你睇翻咁多卷，唯一一卷有可能，有啲人話有可能係寫俾非信徒嘅咧，係約翰福音。點解呢？咁，因為約翰福音第21章就話，但記這20章下，但記這些事係要叫你哋信耶穌係神嘅兒子，並且信他，而因信佢咧係得到生命。呢個係約翰福音係第20章好似結束嘅時候嘅一句嘅説話。咁而當我哋去話，咁你咪係咯？約翰福音咪先係寫俾未信嘅人咯，因為要為咗咧要俾佢哋咧。去接受福音啊嘛，信耶穌係基督係神嘅兒子啊嘛，就係第20章嘅對唔住，約翰福音第20章嘅第30節，耶穌在門徒面前另外行了許多神蹟，沒有記在這書上，但記這些事是要叫你們信耶穌係基督係神嘅兒子，並且叫你哋信咗佢就可以因佢嘅名得生命。嗱，咁仲唔係寫俾未信主嘅人咁？嗱，有啲學者就指出嚟咧，如果我哋咁讀咧，你只係讀咗約翰福音嘅一面嘅啫。約翰福音嘅另外一面咧，如果仲用呢句嘅説話嚟做基礎嘅話咧，呢句嘅説話其實有咁應該咁樣翻譯啊，即係話咧用翻原文咧，佢個時態咧係present continuous，即係話咧現在進行式嘅意思，即係話你應該點樣翻譯咧？但記這些事係要叫你哋繼續嘅相信耶穌係基督，係神嘅兒子，並且叫你哋持久嘅信咗佢咧，就可以因着佢嘅名繼續得生命。嗱，嗰個嘅時態咧係好唔同噶。咁意思即係話咧，其實呢班人信咗噶，只不過咧佢係要繼續嘅去堅持堅守佢呢個嘅信仰。咁變咗就話，約翰福音都係寫俾信徒嘅喎。咁但係有啲人就話，有啲弟兄姊妹話唔係啊，有啲未信主嘅人自己讀聖經都自己讀到信咗耶穌㗎。咁所以聖經都係寫俾佢哋㗎。咁係呢個係神嘅工作。正如我哋今日可能睇，對唔住啊，咁樣講有啲誇張。我哋睇《西遊記》，我哋睇《紅樓夢》，當中我哋揾到啲屬靈嘅教訓。咁嗰啲就係寫俾我哋基督徒咯喎。唔係啊，佢係小説嚟噶嘛，係嘛？只不過我哋讀嘅時候咧，我哋有感而發，有啲叫做靈感啦。咁所以如果你話非信徒讀到係咁咧，亦都有可能係類似神直接嘅透過佢讀裏邊俾佢有呢個嘅靈感。所以如果基本上邊我哋從
第一手嘅讀者嚟理解咧，福音書咧，包括甚至所有其他嘅嘅書卷咧，都係寫俾信咗主嘅人㗎。咁你話信咗主嘅人點解係福音啊？呢個福音係啲乜嘢啊？嗱，如果你有留意嘅話咧，福音書唔係講耶穌生平啊。有好多時候咧，我哋就用翻耶穌生平咧嚟理解福音書，重組翻整個嘅耶穌嗰個嘅系列，即係嗰個歷史嘅時序。咁啊，邊樣發生啲乜嘢？邊樣發生啲乜嘢？咁正如我上次講過咧，呢一個咁樣睇法咧，就似乎咧係將福音書裏邊嘅重點咧模糊咗。點解咧？因為福音書有佢自己嘅獨特嘅對象。有佢獨特嘅嘅嘅信息嚇，而佢唔係同你嘗試寫耶穌傳。我哋今日睇耶穌傳就將耶穌嗰個生平咧，將佢用時序嚟拉行咗，甚至咧我哋睇下好出名噶啦，最近代嘅一個好出名嘅比較近代嘅好出名嘅耶穌傳咧，即係受難曲嘅 Passion of Christ。Passion of Christ 本身咧，其實如果你留意咧，第一佢係天主教背景。即係我呢個人咧我就係比較係 critical 啲嘅，比較批判性啲。我記得我喺神學院教書嘅時候咧，成班嗰陣時啱啱好流行即係大家都好 hard 去討論受難曲或者 The Passion of Christ 呢出戲好感人，好拍得好真實，係拍得好真實即係。有時候我都笑笑地嘅，有時候我哋拍戲咧，或者睇一啲叫做福音電影嘅時候咧，耶穌釘十字架嘅時候咧，哇，仲好乾淨嘅，個頭仲梳得好好嘅，只不過戴咗個冠冕咁，成身咧都冇乜傷痕嘅，乾乾淨淨咁掛上喺釘上喺十字架度咁啊，呢啲血咧就幾滴咁就算㗎啦咁。喂，釘十字架喎仲咁乾淨，同你沖乾淨涼先釘你上去啊！冇咁得閒啊！咁然之後咧，釘嗰口釘咧釘嗰口釘咧係不鏽鋼釘嚟㗎。同你消晒毒佢先至去釘上去啊？唔係㗎，啲頭髮同你梳翻乾淨好，然之後先戴個荊棘鏈啊咁嗱。所以《Passion of Christ》真係拍得好真實，你會拍到好激動，因為實在好真實。但係裏邊咧，你會發覺有啲嘅神學咧就係天主教嘅神學嚟嘅因為 Mel Gibson 咧佢係天主教教徒，而裏邊佢係用咗呢個係成出嘅電影，佢係以路加福音做基礎，以路加福音做基礎，然之後咧就拍攝嘅時候咧，你會發覺有一兩幕咧係突顯咗天主教嘅嗰種嘅味道我唔知你記唔記得有一幕咧當耶穌被審判嘅時候，被鞭打嘅時候咧，瑪利亞喺度去喊，喺度去哀嚎。咁然之後咧，影咗另外一個鏡頭，有一個魔鬼撒旦喺旁邊行過，嗰個係一個好女性化、好蒼白喺度陰笑嘅嗰一幕，即係對住瑪利亞去笑嘅。對住聖母瑪利亞去笑，即係好似呢個係聖母瑪利亞同魔鬼撒旦嘅爭戰咁呢個咧係呢出戲嘅，但係最大一個問題咧，呢個仍然都係耶穌生平，而且咧當然啦，我好衰嘅，我呢個人即係睇完晒出嚟之後咧，咁個即係啲特別姊妹咧就喊到肥哩肥嚟㗎啦。出到嚟嘅時候咧，咁已經佢哋知道呢出戲嘅結果係啲乜嘢咧，就攞定二盒紙巾噶啦。咁咧就跟住一出嚟咧就喊到啤啤啤啤聲。咁跟住咧，佢哋就望住我，阿馬老師你點睇啊？我眼定定，我乜嘢都冇。然之後我話OK 啦，不過我有啲唔滿意。唔滿意乜嘢啊？我話佢呢一個嘅拍攝只係停咗喺耶穌基督嘅復活，耶穌基督復活
咁就完啦，咁就完啦。但係你睇翻四卷嘅福音書，係咪停喺耶穌基督嘅復活？如果福音係停咗喺耶穌基督嘅復活嘅話咧，咁呢一個咧就係嗰個福音啦。但係如果福音書唔係停喺耶穌基督嘅復活，咁佢係包括咗乜嘢咧？咁一陣間我會再提翻大家嚇咁所以福音咧係有多面睇嘅，佢唔係好單元性嘅啊。唔係好單元性嘅，淨係一面去睇嘅，所以今日我哋傳福音好容易咧，就係用咗一面性嘅。嗱，起碼咧呢度有四卷嘅福音書，四卷嘅福音書。咁當然啦，呢個係正典啦。咁如果你話包埋啲旁經啊咁嗰啲咧，嗰啲唔算數嘅嚇，我唔接納嘅。但係咧，你起碼有好多嘅角度去睇耶穌基督嘅生平。但係耶穌基督嘅生平，如果你淨係睇耶穌基督嘅生平咧，你睇唔出福音書所帶出嚟嗰個福音嗰個力度啊！唔知你明唔明白我咁講？所以咧，福音係有多面睇㗎。今日咧，我哋好容易話咩叫傳福音啊？咁傳福音咧就講生命橋裏邊嗰幾個嗰點四律裏邊嘅嗰四個律講完之後邀請耶穌基督入佢嘅心呢個就叫傳福音啦咁。可以嗱，我唔係反對呢啲傳福音嘅工具，但係咧，傳福音嘅工具本身咧，只不過係工具，佢唔係福音嘅。對唔住咁講啦嚇，佢唔係福音嘅目標，或者甚至咧，佢唔係福音嘅嘅內容。咁你話唔係內容，係啊，因為呢個只不過展示咗內容，你將整個福音將佢簡化成為四個咧，好方便我哋。好，因為現今時代講求效率，但係曾經有一個嘅浸信會嘅學者咧，去寫過一本書，就對現代嘅叫做啊嘅忘記咗嗰個名字啊，嘅 non-generation 即係嗰個叫做對住現今呢個世代，佢明白點解之前咧用四律福音橋生命橋呢啲嚟傳福音，呢個都係西方人用嘅喺西方傳福音嘅工具，而呢啲嘅工具本身咧有一啲嘅假設咧係我哋忘記咗嘅。咁所以有一啲嘅呢啲嘅信息咧嚟到去中國嘅時候，或者去到東方咧，硬係有啲即係要改一改佢咁嘅。咁所以咧，福音書本身呢個嘅內容咧，其實我哋可以話咧，福音書咧係耶穌生平嘅剪影。咩叫係剪影咧？咁意思即係話咧，福音書嘅內容咧，佢係按照佢自己嘅主題，去攞咗耶穌基督生平上邊嘅一啲嘅事蹟，而呢啲嘅事蹟將佢組合成為咧佢想要表達嘅福音嘅主題。佢有冇形容耶穌基督刷牙用邊隻牙膏㗎？冇咁嘅必要啊嘛！甚至嗰時有冇刷牙都唔知啊，係嘛？所以佢唔會例如話馬可福音。點解唔寫耶穌基督嘅生平唔寫耶穌基督嘅家譜啊？嗯，點解唔寫啊？約翰福音又冇寫噃，因為家譜對於佢嚟講唔係個重點，唔係個焦點。但係馬太同路加就係啦，所以佢要攞耶穌基督嘅家譜。等一陣間我哋會發覺呢兩個家譜有啲即係出入㗎如果你有啲去對照嘅時候，兩個家譜好似係兩個唔同嘅家譜嚟㗎。點解有兩個唔同嘅家譜嘅咁？點解路加攞呢個家譜，馬太攞呢個家譜？咁耶穌基督究竟係邊個家譜啊？咁我哋就會質疑啦。咁好多人咧就會質疑話：誒點解啊？因為咧啊佢哋即係有錯誤咯。咁聖經咪有錯誤咯？錯晒，因為嗰個問題唔係佢哋記載嘅呢兩個家譜，而佢哋揀嘅家譜嘅目標係乜嘢？而呢兩個家譜咧，本身都有佢自己嘅重點。
以至到佢揀呢個唔揀呢個，咁你話我哋點可能有兩個家譜啊？邊個冇可能啊？你阿爸嗰邊嘅家譜咧？你阿媽嗰邊嘅家譜咧，起碼兩個啦，係嘛？嗱，我唔計對唔住咁講啊，現代嘅人仲有啲離婚嘅家譜咧，所以兩個家譜其實，如果我哋明白有兩個嘅家譜意思，即係話簡單啦，答埋先啦，就係馬太福音嘅家譜咧，學者指出嚟咧，就係跟住約瑟嘅家族，係約瑟嘅家譜。點解佢揀約瑟嘅家譜做耶穌基督嘅家譜？而路加咧，就揀咗瑪利亞嘅家譜。咁點解佢揀瑪利亞咧？咁唔揀約瑟咧？有佢自己嘅目的㗎。所以佢係攞咗一啲嘅剪影。嗱，佢耶穌基督正話我哋所讀嘅約翰福音就話約翰福音嘅第20章30節嗰度話耶穌基督另外行咗好多嘅神蹟，唔係淨係福音書裏邊嘅神蹟㗎。所以佢唔唔記嗰啲，但係佢揀咗記呢啲，但記這些事係要叫你哋信啊！呢個係約翰福音揀呢啲嘅神蹟嘅最重要目的，一共7個神蹟。約翰福音有7個神蹟，好得意㗎。約翰福音如果你留意咧，有7個神蹟，耶穌基督講有7個嘅我是啊。咁點解佢要記呢啲咧？記呢7個嘅我是，唔記另外一啲咧？點解佢記呢7個嘅神蹟，而且好多咧喺約翰福音嘅神蹟咧只係喺約翰福音有嘅啫喎，有一兩個咧喺其他福音書都有。譬如話耶穌厲害咧有啦，餵飽5000人有啦，其他啲但係拉撒路復活冇噃，西羅亞池不是大池嗰啲都冇記載喎。喺加拿嘅水變酒。嗱，呢啲喺約翰福音嘅獨特嘅記載嚟㗎。咁點解佢揀呢啲咧？嗱，所以你就要睇下啦。福音書嘅剪影咧，佢就要睇下佢點解揀呢啲啦。又再加埋嗱，提埋啦，福音書咧只係記載耶穌基督30歲之前之後嘅事蹟嘅喎。除咗路加咧係記載咗耶穌基督大概12、13歲，有啲人話12歲，有啲人13歲去到聖殿然之後係坐喺律法師面前、拉比面前咧，一面聽一面問喺嗰度講。然之後咧，約瑟瑪利亞咧揾佢唔到之後，最終揾到佢啦。就話你我兒你做乜事啊？咁耶穌基督話：我豈不以我嘅父嘅事為念咧？咁嗱，點解會記載嗰度咧？路加福音記載第2章嗰度，耶穌基督去聖殿嗰度講緊耶穌基督嘅成年禮。猶太人嘅成年禮就大概12歲或者13歲，咁佢哋係要接受拉比嘅教導。然之後咧，喺猶太人嘅習俗上邊嚟講，或者佢哋嘅風俗裏邊咧，佢哋嘅文化咧，成年禮過後佢需要對律法負責任，佢需要對自己嘅律法，即係對住律法嚟負責任。嗱，路加點解記呢啲？馬太唔記嘅喎，馬太冇記喎。馬太記完家譜之後，記完耶穌基督出生之後，一跳咧就跳到去耶穌基督30歲，約翰施洗咁所以咧呢一度咧，我哋要明白講咗咁多咧，其實我最主要嘅目的就係我哋睇福音書咧，暫時放低耶穌基督生平。你話我哋好通常都睇耶穌生平，我話得冇問題，因為耶穌基督嘅生平，耶穌本身就係一個啟示。耶穌基督嘅生命就係一個道成了肉身啊嘛，道成咗肉身，住在我哋中間，充充滿滿有真理有恩典。呢個耶穌基督嘅生平可以，但係呢個唔係福音書佢嗰個嘅最重要嘅主題。福音書有佢自己重要嘅主題，所以當我哋睇新約嘅時候咧，我哋暫時即係對唔住，我唔係話反對你上耶穌生平，可以，因為耶穌生平一路落嚟，我哋用現代人嘅歷史觀，但係當你去睇呢啲嘅時候咧，你只係睇緊耶穌基督嘅歷史，你睇唔到當代嘅人咧點樣去睇耶穌嘅生命咁呢個咧係講咗咁多咧，係俾大家留意一下，而且福音書嘅形成咧係有一個我哋需要理解嘅過程福音書唔係耶穌自己寫嘅
其實好得意嘅。有冇發覺咧？冇一卷叫做耶穌福音㗎。點解耶穌唔寫自己自傳啊？其實好得意嘅。如果你留意文化上邊咧，凡係一啲包括咗舊約一啲好重要嘅人物，一啲好重要嘅領袖咧，佢自己都冇寫自己嘅嘢嘅。啊，喺舊約裏邊咧，我哋有書寫先知，同埋即係同埋我有啲人叫佢做行動先知。舊約有好多先知，但係正式有寫嘢嘅先知有幾多個啊？如果我哋計以賽亞、耶利米、以西結、但以理咧，有啲人話佢係先知書。嗱，呢個留翻有機會舊約啦。但以理其實唔係先知書嚟㗎。對唔住講啊，三個再加12小先知書，加埋咧15個書寫嘅先知。我想問舊約最大嘅先知係邊個？以利亞。有以利亞寫嘅先知書嗎？有以利沙所寫嘅先知書嗎？直接 challenge 向大衛去鬧大衛嘅嗰個先知叫咩啊？考大家啲思想教育知識啦。拿單啊，拿單先知有寫佢自己嘅先知書嗎？嗱，呢啲好大嘅先知咧，或者呢啲嘅好出名嘅先知咧，都冇人寫，即係佢自己都冇寫嘢嘅。我想問大家，孔子有冇寫自己嘅嘢？孔子《論語》咪佢個咯，咁啊，子曰乜嘢嘛？對唔住，係子曰啫，唔係子寫，係孔子講嘅嘢，佢嘅後人或者佢嘅學生顏回記載。所以《論語》本身唔係孔子自己親手寫㗎。所以你要發覺喺舊約嘅文化當中咧，真正寫嘢嘅人咧，其實唔多㗎。反而嗰啲重要嘅人物咧，佢唔多寫嘢㗎。啊，所以咧，你冇一卷叫做耶穌福音。咁當然啦，而家有好多就話有啊，咁揾咗假嘅嗰啲冚唪唥，後期自己杜撰出嚟，已經即係呢啲題外話。但係佢嘅福音書嘅形成咧，就係有第一手資料嘅見證。例如話馬太第一手資料，路加唔係第一手資料，約翰係第一手資料。第一手資料係咩啊？佢親眼見過、親手聽過、親耳聽過、親手摸過。咁馬可算唔算係咧？馬可係咪第一手資料咧？我可以話咧，如果你研究馬可嘅話咧，馬可咧係由彼得，馬可係彼得嘅入室弟子，係彼得口述馬可書寫，彼得口述馬可書寫嘅。咁所以咧，有可能咧，呢個都係即係唔係有可能呢個？如果係彼得嘅口述嘅話咧，亦都係第一手嘅資料。再加埋咧，喺馬可福音有一個好獨特嘅記載。馬可福音第14章咧，第51節。馬可福音第14章第51節咧，喺耶穌基督被審嘅時候咧。被審之前咧，捉咗佢啦嚇，捉咗佢去大祭司嗰度去審啦。咁第14章第51節咧，有一個少年人赤身披着一塊麻布跟隨耶穌，眾人就捉拿他，他卻丟了麻布，赤身逃走了。嗱，呢一段嘅經文好有啲突兀嘅，呢一節嘅經文點解有啲突兀咧？就係突然間記載咗有呢樣嘢嘅喎。前邊就係門徒就走晒啦，咁係嘛？即係去捉耶穌之後，捉咗耶穌啦，喺客西馬尼園捉咗耶穌啦，門徒就走晒啦，咁然之後咧就有一個少年人咧，就跟住去睇，咁就跟住咧就啲人想捉埋佢，佢就掉咗個麻布，赤身嚇，咁啊走咗啦，咁呢個少年人係邊個啊？冇記載喎。有學者指出，呢個少年人極有可能就係馬可。
呢個係馬可佢喺度，咁佢算唔算一手資料咧？咁如果係咁，嗱，類似呢一啲咧，有一手資料嘅見證，但係佢哋一手嘅資料淨係睇過耶穌、見過耶穌，但係路加冇噃。路加咧就透過一啲嘅資料啊，路加福音第一章第一到第四節咧，就將佢成書嘅過程咧，去講咗出嚟啦。而講咗出嚟咧，就差唔多咧，你可以睇到初期嘅教會或者新約嘅書信點樣形成啦。提俄菲羅大人啊，有好些人提筆作書，述說我哋中間所成就嘅事。嗱，呢個就指到咧。有人寫福音書嘅內容啦，係照傳道嘅人嗱，留意啦，從起初親眼睇見，又傳俾我哋嘅，佢哋親眼睇見，又傳俾佢哋嘅呢啲事，從頭我都詳細考察、確認、記錄、輯錄成書，然之後按住次序寫俾你，使你知道所學之道是確實的。提俄菲羅大人喺呢度明顯亦都係一個信徒，使你知道所學之道係確實的。啊，咁嗱，嗰個嘅過程好簡單，唔算簡單啦，其實都幾複雜嘅。耶穌講咗做咗神蹟也好，講咗教訓又好，旁邊有好多嘅人，特別佢嘅使徒啊，佢嘅十二個門徒啊，呢十二個門徒咧睇到、聽到、見到啦，就用口傳。或者咧，佢只係片段式去教導啊。咁你話準唔準確㗎？會唔會記錯㗎？嗱，呢個唔係佢哋嘅重點。再加埋咧，即係人好得意嘅啊，即係而家我哋成日都都流傳。你知唔知而家有學者指出咧啊？我哋呢一代咧已經有另類嘅文盲啊！知唔知咩叫另類嘅文盲啊？啊，唔識得讀書噶啦，佢哋中意 audio visual 噶。我哋呢一代，你嗌佢攞住本書嚟讀咧，可能第一啲字佢都唔識啊。即係正如我哋而家咧已經唔係好識寫字噶啦啊。我咩啊？執筆忘字啊！誒，攞住支筆，有時候我都係噶。哎呀，究竟呢個字點寫咧？咁啊，甚至即係confusion 啊，即係係乜嘢嚟嘅咧？confusion 啊，已經去到口，我知點解，但係中文點表達咧？咁錯字又唔係錯字啦，迷糊又好似爭少少啊咁，卒之咧就要走去揾 Google 打出嚟confusion 咁然之後肅靜嘅肅字點寫咧？而家好多人都寫咗呢個肅嘅喎，你知唔知啊？肅靜，阿叔唔該安靜，肅靜嘅肅字點寫啊？哎呀死啦，點咧咁得，我揾個有 Google 打個英文落去 silence，然之後 Google Translation，哦個肅字係咁寫嘅咁。有好多時候我哋會冇咗呢一種嘅文字嘅能力，因為我哋有另外一個嘅能力。我想問大家一個問題：你記唔記得你自己手提電話個號碼？或者你記唔記得你個好好朋友嘅手提電話號碼？使記嘅咩？我哋以前記得㗎，記唔記得我哋以前打電話？即係我哋老一代嗰啲咧。或者仲要撳幾多號咁噶嘛？或者撥個輪啊，我成日都話撥個輪俾我啦，咁嗰啲夾嗰啲車輪電話，而家攞起個手提電話，flip 個 contact 也好，一撳個朋友名出嚟啦，唔使睇個電話，我哋記電話號碼嘅 number 咧已經好差噶啦。但係我哋上一代咧記得好清楚㗎，邊個電話即刻可以噏到俾你聽，邊個電話呢個就係啦咁。點解啊？因為我哋而家有咗呢一樣嘢，我哋另外嗰個嘅 capability 啊，嗰個能力咧就降低啦。
所以喺初期咧冇文字嘅記載嘅時候咧，口傳同埋記憶咧，透過特別口傳咧啊，佢哋會係用咗一種好獨特嘅方法幫你去記得嘅。特別馬太福音，馬太福音其實有個結構嘅，你揾到嗰個結構咧，你就好容易記得馬太福音嘅內容噶啦。而且呢個結構係有意思嘅，一啲詩歌啦，嗱，例如話我哋今日領聖餐，領聖餐，我哋通常讀邊段㗎？啊，哥林多前書第11章23節啊，我傳俾你哋嘅，原是從主領受嘅，就係主耶穌基督被賣嘅那一夜，拿起餅來，祝謝了就擘開，背得滾瓜爛熟㗎。點解啊？因為嗰個係已經串連咗四福音嘅內容，將佢總合咗，係當時嘅禮儀裏邊嘅誦讀一啲嘅頌文嚟㗎，你會好熟悉㗎。所以佢係透過呢一啲嘅口傳啊，或者詩歌啊，或者結構啊，或者一啲使到你突然間好驚訝嘅一啲嘅用字啊，呢個提到即係其實如果有啲人今日咧就問啦嚇，即係呢個題外話有點解你記得咁多嘢嘅咁有方法記嘢㗎。啊，你知唔知而家嘅電腦本身 AI？我最近即係又睇咗好多一啲 AI 嘅嘢嚇，雖然我有啲唔係幾好啊。以前我研究聖經，而家走去研究 AI 嘅 AI 本身點解可以咁快脆同你攞到或者整到呢啲資料咧？以前咧佢係用嗰個嘅linear 嗰個嘅認知嗰個電腦，而家 AI 快咧係因為電腦已經差唔多脫離咗呢一種線型嘅推敲啦。電腦點樣推敲你知唔知㗎？Zero and one 啫嘛，係嘛？所以你睇電腦咧就好多 zero and one 出嚟噶嘛。如果 zero and one 之後你揀一個，如果揀咗 one 之後 another zero and one 又再揀一個，如果你揀咗 zero 之後就走另外一個 zero and one，咁係兩邊一路咁都係線形咁去嘅。而家唔係佢整個同你整咗個 pattern 出嚟我可能即係要揾電腦專家先明㗎啦。即係佢有一個 pattern，佢係用成個 pattern 幫你嘅，幫你去 search 啲嘢嘅，就唔係用zero one zero one 咁樣去嘅。咁所以咧，呢啲亦都係即係而家我所講嘅電腦嘅進化得咁快啊！好啦，咁佢呢啲嘅傳遞咗耶穌基督嘅一啲嘅獨特嘅一件一件嘅事件，一個一個嘅教訓之後咧，佢就按佢嘅目的記錄或者輯錄成書，好似路加使你知道你所學嘅係真實嘅，因為佢查究。而約翰咧，使你繼續嘅相信或者信耶穌嘅係啲基督係永生神嘅兒子。咁馬太咧、馬可咧，佢有佢哋自己唔同嘅目的，佢冇講得好清楚。但係咧，你從內容咧，你就會發覺佢有佢自己嘅目的。馬太其實寫俾猶太人嘅信徒，證明佢哋所相信嘅係接續舊約而嚟嘅彌賽亞。馬可咧寫俾最主要係羅馬嘅人。羅馬嘅人包括咗信徒、非信猶太人同埋外邦人。佢有人認出嚟咧，馬可咧其實就係當時嘅慕道班，即係受洗之前嘅慕道班嘅內容。所以咁快嘅16章你唔想上得咁耐，而且羅馬人咧嗰個速度咧係好快嘅。咁然之後咧，當佢哋輯錄咗成書之後咧，佢就慢慢一卷一卷嘅流傳，最嬲尾被確認為聖經嘅正典，就係呢4卷啦。咁我哋上次講咗新約嘅內容，好啦，咁我哋就要睇福音書唔係啲乜嘢啦。咁如果係嗰個正話我都講咗噶啦。福音書最重要嘅唔係耶穌生平嘅事蹟重組，所以佢嘅時序唔係焦點。我哋好容易將福音書嘗試用時序嚟排列。如果你用時序嚟排列咧，你會發覺4卷福音書有佢唔同嘅地方。如果你一路都用時序嘅話，
所以引致到咧，耶穌基督究竟潔淨個聖殿幾多次咧？咁有啲人話2次啊，因為嗰個時序有啲唔同。有啲人咧就會話啊，耶穌基督點解登山寶訓一次過講2章聖經，但係其他啲分得好比較散啲喎？係因為話明登山寶訓嗰度咧係輯錄晒耶穌基督咁多篇嘅講章啊，即係唔係所有啊，有帶住一啲嘅目的嚟記載嗰耶穌基督嘅教訓。啊，至於佢幾時講乜嘢唔係重點，所以嗱唔係講話時序唔重要。如果你話講時序嘅話咧，路加福音可以話係即係比較準確少少嘅。所以有啲人認為路加福音咧最接近我哋近代歷史嘅研究啊，按照時序。但係佢唔係時序，佢係用事蹟嗰個嘅選擇嚟表達佢自己一個嘅信息。佢唔係耶穌傳。我唔係話今日我哋唔好睇耶穌傳嚇，可以睇啊。正如我所講，耶穌生平對於我哋嚟講係一個，亦都係一個好大嘅啟迪。但係福音書本身唔係嘗試好客觀咁寫俾你耶穌基督做過啲乜嘢。客觀嘅意思就係其實佢有佢自己主觀嘅觀點㗎。意思即係話咧，當佢睇到耶穌基督嘅做嘅呢一樣嘢嘅時候咧，佢有佢自己嘅觀點角度。啊，我哋有冇睇過玩過啲即係啲圖畫咧？啊，係個巫婆定係個少女啊？啊，有冇睇過啊？啊，咁究竟係巫婆定少女咧？係鴨仔定係兔仔咧？咁即係在乎你嘅觀點咯，係嘛？冇一個嘅客觀嘅觀點㗎。啊，咁你話咁好危險㗎喎？咁係咪福音書所寫嘅嘢唔啱咧？唔係唔係唔係，而佢有佢自己嘅觀點去記載嗰件事，但係嗰件事嘅理解咧，佢有佢自己嘅觀點去理解。耶穌基督有冇平靜過風浪？有，但係你知唔知路加福音記載好得意？路加福音咧話耶穌基督記平靜咗風浪之後咧，啲門徒就好詫異啦。其他福音書記載咧就呢個係咩人嚟㗎？連風同浪都聽佢喎。啊！但係路加福音好得意嘅喎，佢話第8章嗰度話呢個人係乜嘢人啊？呢個人咧連風同水都聽咗佢話。我通常咧我就即係喺講座咧嚇，我講過一啲講座咧就係叫做風水講座。風水命理講座啊，我研究中國人嘅風水噶嘛。咁研究完之後咧，啲人就會問啦：誒，馬牧師，你好似講到似層層咁喎，咁你信唔信風水嘅啫？咁因為我解釋風水嘅時候咧，有佢一啲即係講得比較客觀啲嚟講咧嚇。佢有佢自己，我哋叫做環境心理學啊。啊，即係有啲環境心理學嘅元素喺裏邊嘅。咁有啲人就話：咁你信唔信風水嘅啫？我話唔需要信。我只不過話俾你聽，最重要係乜嘢咧？去到馬太對唔住，路加福音第8章嗰度咧，就講到耶穌基督去平靜風浪嘅時候咧，第八章嘅第25節。耶穌就鬧嗰班門徒：你嘅信心喺邊度啊？佢哋又懼怕又稀奇，彼此說：這到底是誰呢？他吩咐風和水，連風和水亦都聽從咗佢。我話咁得意嘅，突然間係咪翻譯錯咗咧？翻譯中意翻譯做風同水咧，我就讀特走翻去揾原文。原文咧真係風同水。水同浪咧係兩個唔同嘅字嚟㗎。佢呢度用咗風同水。咁我就話：我哋有風水之主，你仲睇乜睇風水啫？你跟住風水之主行咪得咯？你使乜睇風水啫？當然啦，呢度有少少即係 out of context 嘅，即係路加會唔會係講緊真係嗰個風水咧？咁呢個係另外一個問題啦。嗱，意思即係話佢有佢唔同嘅觀點，佢睇風同水咧，同風同浪咧係有唔同嘅。佢都唔係一個耶穌傳奇。咩叫傳奇啊？同耶穌傳有咩唔同啊？傳奇嘅意思就係歌功頌德啊，將耶穌嘅佢教主嘅優異你睇下我哋嘅主係神
你睇我哋嘅主可以有大能，無所不知啊！佢說嗰句誠實啲嘅說話，耶穌基督有冇人嘅軟弱？嗱，我哋用軟弱好似係比較負面啲啊！我哋用軟弱呢個字咧，即係話人嘅弱點喺裏邊，有冇啊？耶穌基督有冇掙扎過？客西馬尼園咯，客西馬尼園佢一樣掙扎噶。父啊，如果可行，求你將呢個杯離開我。如果佢真係無所不知、無所不能，嘅試探對於佢嚟講就冇乜意思啦，係嘛？耶穌基督有冇佢自己嘅軟弱咧？再加埋啊，點解耶穌基督30歲之前冇記載？點解啊？除咗路加12歲，我正話想記載咗佢，所以天主教嘅旁經啊或者偽經咧就有啲唔係好足夠咧，就再整一個耶穌基督細個咧其實已經好優異噶啦，即係已經好醒噶啦，或者咧已經有嗰個能力噶啦嘅，記載佢咧用泥土整成一隻雀仔放喺手度一放，隻雀仔飛走咗啦。可以賦予生命，係咪真係咁呢？咁點解唔記載呢？如果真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原因，30歲之前，耶穌跟你跟我都係一樣，過緊平常人嘅生活。佢係木匠嘅兒子，日日可能就係去鬥木。再加埋你要知道留意呢句說話耶穌基督係長子你冇話佢有哥哥啊，佢有哥哥就慘死噶啦。點解啊？因為佢係童貞女瑪利亞所生啊，有人咁信嘅咩？我試過有一次教書嘅時候咧，就有一個有一個人咧叫咩佢係嗰個叫安息日會啊安息日會，咁佢好好㗎，呢個學生係個安息日會嘅長老。咁當我教雅各書嘅時候咧，我話呢個係耶穌嘅弟弟，你唔好話俾佢聽有哥哥，有哥哥就好大問題啦。佢話馬牧師，我哋教會就話雅各係耶穌嘅哥哥嚟嘅。我話咁即係瑪利亞唔係童貞女懷孕嘅咯噃？唔係，佢哋嘅解釋係乜嘢咧？係約瑟娶瑪利亞咧，瑪利亞係第二次嘅婚姻。所以咧，約瑟同前妻就生咗雅各，哇！喺啲想像力真係好豐富。聖經裏邊就約瑟係個義人啊，喂你點解釋啊？咁所以佢唔係表達耶穌基督嘅優異，佢只係表達耶穌基督同我哋之間嘅關係。所以福音書唔係，哇慘啦！而家剩翻15分鐘啫。福音書係乜嘢咧？福音書係單單講福音信息嘛？咁咩嘢叫做福音信息？正話我講過，福音書嘅讀者係非信徒，因為係信徒。如果唔係非信徒嘅話，咁福音書係指啲乜嘢？福音書嘅福音係指啲乜嘢？嗱，當我哋再睇簡單嘅去睇福音書咧，主要嘅內容，耶穌基督嘅事蹟選嘅事蹟係選佢嘅出世、受洗、傳道、受苦、受死同埋復活，差唔多咧。除咗降世呢一樣嘢，馬可福音同約翰福音冇記載之外咧，呢啲咧都有記載，4卷福音書都有記載。特別喺後邊受苦受死咧，我哋叫做 Passion Week 或者 Passion Narrative，受苦嘅narrative 啊，受苦嘅事蹟嘅記載，好可能當時呢個 Passion Narrative 咧已經流傳好慣性，每一個信徒都知道耶穌基督最後嘅嗰一個禮拜我哋叫做 Passion Narrative 呢一個禮拜耶穌基督所做嘅，而耶穌基督所傳嘅道咧，有佢所講嘅嘢同埋佢所行嘅嘢。所以福音書係乜嘢咧？咩叫做福音書咧？福音書嘅信息係咪耶穌所傳嘅道咧？嗱，呢個咧就
一個問題啦。咁又耶穌基督所講嘅都唔係福音，係，不過福音書嘅信息係用咗耶穌基督嘅信息嚟去組合佢想要表達嘅信息。明唔明啊？我唔知你大家明唔明個邏輯啊？所以我哋睇耶穌基督教導咧，好啱。但係當我哋再睇翻耶穌基督嘅教導，放翻落去福音書，點解福音書嘅作者馬可好、路加好、約翰好、馬太好揀咁樣記載？例如話登山寶訓，馬太福音第5到第7章，將耶穌基督好多嘅教導，好多嘅將佢組合。但係登山寶訓，如果你仔細嘅去研究，係對照住十誡，舊約嘅十誡嚟去編排。咁耶穌基督講嘅時候係咪針對十誡咧？有可能，但係馬太將佢咁組合嘅話咧，係要你留意耶穌基督嘅信息同舊約嘅信息係有關聯，而且遠超過啊。結論係乜嘢咧？係耶穌基督嘅道轉為關乎主嘅福音咁呢啲咧係比較即係咬文嚼字一啲噶啦。意思即係話咧，係耶穌基督直接講。然之後而家咧福音書咧用咗耶穌基督所直接講嘅嘢，表達俾你聽，神要話俾你聽乜嘢信息希望大家能夠明白嗱。簡單嘅嚟講咧，我哋如果你想去對照一下每卷福音書究竟係點嘅樣嘅重點咧，你可以用呢個方法如果你中意對照呢個方法咧，我建議你買黃石木牧師石金字邊木，佢翻譯嘅四福音合參呢本書咧唔係佢寫嘅，佢係將佢翻譯做中文。佢有英文嘅對照，有希臘文嘅對照，有中文嘅對照。咁而呢本中文嘅對照咧，佢將四卷福音書類似即係相同嘅經文或者記載同件事嘅經文咧，將佢對照住嚟去理解。而當佢咁樣對照住嚟理解嘅時候咧，你大致上邊咧，你知道佢哋有啲乜嘢獨特嘅記載，係只係佢記嘅啫，其他唔記嘅，其他咧用咗另外一啲嘅字嘅。嗱，我簡單嘅將呢一句嘅耶穌基督講話你母親嚟咗啦喺門口耶穌基督就話邊個係我母親，邊個係我父親冇父親佢父親過咗身約瑟咁邊個係我啲兄弟姊妹咁，然之後咧佢就講咗呢句説話，凡為我名，呢個係馬太福音19章29到30節嘅，凡為我名撇下房屋，或是弟兄姊妹、父親、母親，有古卷加埋妻子添，兒女田地，必得着百倍，並且承受永生。而且有許多在前嘅，將要在後；在後嘅，將要在前。咁在前嘅、在後、在後嘅、在前，點樣理解呢？乜嘢叫在前在後？馬可都有㗎，馬可都有在前嘅，將要在後；在後嘅，將要在前。但係路加就冇咯噃。路加咧就話來世不得不得在來世不得永生的，就係呢句説話咧，係講關乎到將來咧你要得到嘅永生。然之後咧，你睇下馬可記載獨特嘅多咗啲乜嘢咧？並要受逼迫，在來世必得永生。呢度承受永生永生呢度三個都有啦。但係馬可咧多咗呢一樣嘢啦，並要受逼迫。人和我福音撇下房屋，或是弟兄姊妹、父母、兒女、田地嘅，沒有在今世得百倍的，
就是房屋、兄弟姊妹、母親、兒女、田地，並且要受逼迫在來世得永生。留意佢多咗呢一樣嘢啦，好現實㗎。所以對唔住，馬可嘅咧係寫得好現實。你喺今生得百倍，喺來世得永生。但係呢度咧只係話得着百倍，冇講話今生。佢係要將今生同來世去比較。路加咧，人為上帝嘅國撇下房屋或是妻子弟兄父母兒女，沒有在今世嗱，又係今世啦，不得百倍嗱。再加埋再睇啦，凡為我名下呢個馬太嘅重點，耶穌基督嘅名，馬可我和福音，上帝嘅國，睇唔睇到啊？三個寫嘅嘢好類似，但係所表達嘅方式好唔同。馬太話我嘅名下，點解叫我嘅名下嘅？馬可就直接啲啦，我和福音呢一個咧就等同路加所講嘅上帝嘅國或者神嘅國。咁神嘅國係乜嘢咧？就係耶穌基督嘅名，耶穌基督同福音。你睇唔睇到佢哋所重點係邊度啦？再加埋如果你睇翻馬可福音咧，呢個可以話馬可福音係一個好重要嘅信息，並且要受逼迫。如果你對照耶穌基督受試探嗰度嘅時候咧，耶穌基督受試探，考大家啦，三個試探啊嘛，係嘛？邊三個試探啊？馬太福音第4章，然之後馬可福音第1章，路加福音第4章。馬太福音嘅受試探嘅次序係佢曠野禁食，然之後殿頂嗌佢跳落嚟，跟住山上嘅榮華富貴。有冇發覺呢個有個次序好得意嘅？呢個次序。咁然之後咧，馬可咧就好簡短，淨係記咗佢曠野啫，冇啦。路加咧嗰個嘅次序咧就有少少唔同，一樣係三個。路加嘅次序咧，喺試探嘅次序咧就將第三個調咗上去第二個，即係話咧喺第4章，路加福音第4章嗰度啊，哎呀，路加福音第4章，我要翻去第1節去到第12節，佢就將喺山上邊嗌佢拜嘅放咗喺前邊，然之後咧到喺殿頂咧嘅跳落去咧係放喺第三個。嗱，個次序咁究竟邊個先啊？唔係重點。我成日都話，我哋成日都好中意用呢一啲嚟去思考，但係其實嗰個重點係乜嘢咧？個重點就係馬太其實係對照住以色列人走曠野嗰條路，而進入到去進入到迦南起聖殿，跟住大衛嘅猶太人嘅國而路加咧就按照佢嗰個嘅次序，又係曠野，但係咧先係神嘅國，然之後神嘅國係最終係咩嘢？喺殿所以佢有佢自己嗰個重點嘅唔同。好啦，講咗咁多即係好難噶啦，我相信都講唔完，因為仲有好多總結。咁你話，咁你再問啦，點解約翰福音冇嘅咁？你淨係講咗3卷就話，我哋一般性講話咧，馬太、馬可、路加咧，我哋稱之為對觀福音，拍埋一齊可以睇到嘅。而約翰咧，我哋稱之為附錄福音，即係話咧附類福音咧，即係話咧係加唔係加落去，係提，即係喺3卷福音書以外佢獨立嘅存在嘅，佢獨立嘅嘢。所以
約翰咧有好多嘅資料咧，係前邊三卷福音書咧係都冇記載嘅，有好多啊。咁點解會係咁咧？咁極有可能咧，約翰福音係好後期先寫成嘅啊。咁然之後咧，約翰係可能想補足前面三卷福音書咧，佢一啲即係冇記載嘅嘢，而約翰咧本身作為第一手資料嘅人啊，咁呢個係另外一個啦。好啦。睇作者、讀者同埋佢對基督形象嘅表達啦。嗱，留意馬太福音咧，係馬太啊，我成日開玩笑嘅，四卷福音書我最中意邊卷福音書咧？就係馬太福音咯。啊，因為呢個係我太太個福音啊嘛，馬太福音啊嘛。啊，當然開玩笑啦。馬太係十二使徒之一，稅吏馬太。稅吏馬太嘅背景係乜嘢啊？啊！佢被認為佢係猶太人，被認為係賣國賊、背叛者，但係佢信咗主，跟隨咗耶穌，好濃厚嘅猶太人背景，係猶太人第一手嘅目擊者，所以佢好似一個猶太嘅教師一樣，猶太人嘅教師一樣，去教導佢嘅猶太信徒。所以馬太福音引用好多舊約。所以讀馬太福音好痛苦咧，我哋就成日都即係用咗新約嚟理解舊約。相反，讀馬太福音，你先明白舊約，你先可以知道馬太福音想表達啲乜嘢。啊，正如我哋今日，當我講話，大家打個卡咧，打卡呢一樣嘢咧，喺現今呢個世代係咩意思啊？打卡啊，影相啊。啊！我哋出去打卡影相啊！啊！但係你知我嗰個後生年代，即係我哋咩叫做打卡啊？唔知啊？翻工打卡啊！你嗰個時間表，你翻工啦，打卡啊，入咗去啦，咁然之後放工打卡離開啦，咁打卡係咁嘅意思噶喎。咁如果我哋用咗而家嘅世代同翻工嗰個世代嘅人用佢哋嘅觀念嚟講打卡嘅時候，咁就慘死啦，係嘛？我哋一睇佢話，佢哋嗰時翻工打卡，哇！翻工影相㗎，翻去影相咁自在㗎，翻工放工都要影相㗎，唔係啊！佢哋打卡係翻工記錄嚟㗎，所以你要知道咧，佢用嘅語言咧係同當代嘅人有關，特別猶太人。所以佢用咗好多嘅語言咧，佢假設猶太人明白，我哋唔明啊。所以呢個咧就係解釋馬太福音嘅時候咧，好重要，你一定要明白舊約。如果你唔明白舊約嘅話咧，你可能誤解咗好多嘢啊。咁啊，我教過馬太福音嘅，教完馬太福音啲人即係拗住個頭啊嘛，馬牧師，我哋好似唔係咁睇嘢嘅喎，啊，淨係講第一章嘅時候咧，個個就已經馬牧師，我哋係咪講錯嘢啊？誒，我哋係咪教錯啊？誒，唔使驚，唔使驚住，慢慢啦，即係你將自己代入猶太信徒，就唔係用現今嘅人咧去讀入去，佢對基督形象咧，耶穌基督係君王。有啲似希伯來書，希伯來書講到咧，佢比任何人都大，佢比天使大，佢比摩西大，佢比大祭司大。馬太福音咧，佢所表達嘅咧，亦都係佢比摩西更加嘅偉大。嗱，點解佢會用啊前邊第一章到第四章嗰個嘅內容咧？嗱，你對照翻舊約摩西嘅歷史同埋以色列人，所以點解佢形容耶穌基督嗰個嘅受試探咧，係係咁嘅次序？正話我所講，曠野、殿頂、山上，其實呢一個嘅次序就係以色列人嗰個講得唔好聽啲失敗嘅地方。當你留意耶穌基督引用嘅經文去回應魔鬼撒旦嘅時候咧，耶穌基督係用咗申命記嘅內容。
即係話用律法書。耶穌基督用律法書回應以色列人嘅失敗，佢以色列人嘅失敗嘅地方，耶穌基督得勝。嗱，呢個表達一樣好重要嘅信息，俾當時猶太嘅信徒，律法書到今日仍然有效。啊！我哋做基督徒話律法嘅時代過咗噶咯噃。啊！你睇翻跟住馬太福音個登山寶訓，佢要走得比律法更加嘅精彩。律法嘅一點一畫都唔可以廢去，就係天地都要廢去。律法嘅一點一畫都唔可以廢去，都要成全。嗱，成全呢個字好有意思㗎。我哋今日以為成全係咩意思啊？咩叫成全啊？哦，將佢唔足夠嘅地方補足佢咯，係嘛？呢個叫成全。No，成全呢個字，如果你用英文嚟講咧，fulfill，聖靈充滿就係呢個字。pleroo，用希臘文嚟講，即係話咧，律法係要被耶穌基督或者聖靈所充滿嘅一個地方。你喺嗰度，你就揾得到律法點樣去全面去被當時嘅猶太人接納。嗱，呢個係非常重要，所以耶穌基督嘅係用君王，佢比摩西，所以前邊形容好似摩西嘅佢嘅出生。摩西記唔記得摩西嘅出生？你嘗試下去對照下耶穌基督嘅出生，好多佢都做過一個對照。佢認為係呢，佢嘗試去描述耶穌基督就係新約裏邊帶入新嘅國度嘅摩西，所以佢係君王。再加埋留意前邊咯，一開始就已經講得好清楚噶啦。耶穌基督嘅家譜係亞伯拉罕嘅後裔，大衛嘅子孫。點解淨係用亞伯拉罕、大衛呢？唔用其他嘅，唔用所羅門啊？所以佢係有佢自己嘅目的㗎。馬可同領袖好熟悉，係彼得嘅門徒，係第二手嘅見證人，但係佢應該亦都可以話係第一手嘅見證人。正話我同大家講過，啊，佢就係嗰個逃跑嘅少年，而佢好似一個佈道家、奮興家一樣。佈道家、奮興家點樣講道㗎？啊，有冇去睇嗰啲啊？唔會講得好，唔係好似我哋呢啲教書佬咁嘅喎。啊，佈道家、奮興家嗰啲咧，有冇睇過啲黑人咧？好興奮嗰啲咧，啊，即係冇現場俾你做示範俾你聽啦，啊，好好衝嘅，好興奮嘅。所以佢嘅讀者係羅馬人，羅馬人咧包括咗猶太同埋外邦人。佢講得好快脆嘅，所以馬可一開始就係話耶穌基督個福音起頭就係呢個啦，咁就砰砰砰砰砰砰一路講落去啊！你要讀馬太啊，你讀馬可福音咧，你係一口氣要讀晒嘅。所以咧呢個係馬可福音嘅特色嚟嘅。而且咧馬可福音咧，佢嗰個正話我哋講過啦，佢形容耶穌基督係一個受苦嘅僕人，受苦嘅僕人。所以正話我哋讀嗰個馬可啦，馬可福音咧，正話淨係講咗馬太同路加嘅分別咧。嗱，留意馬可福音嘅記載啦。馬可福音第一章第12節、13節，聖靈把耶穌吹到曠野去，佢要喺曠野40天受撒旦嘅試探。好快脆，冇講到一個即係個 detail，就係話受試探。然之後咧，與野獸同在一處，且有天使來侍候他。野獸呢個字 monster，你知道 monster 呢個字指乜嘢？暗指當時嘅羅馬帝國，又或者羅馬嘅該撒，佢係一個嘅野獸。嗱，而路加咧係保羅嘅同工，係一個外邦人，係醫生。佢可以話係第三手嘅見證。點解咁講咧？佢正話我哋讀咧，佢就話有好多人提筆作書。嗱，提筆作書咧已經係呢一啲
二手嘅啦，啊，佢哋寫咗啦，然之後傳俾我哋，我咧就將呢啲嘅資料搜集，好似一個歷史家，亦都好似一個牧者，所以佢形容嘅耶穌基督嘅形象係人子。乜嘢叫做人子？Son of Man。Son of Man 呢個字咧，本身喺舊約裏邊咧係指到救主咁解，救主咁解。所以大家要留意咧，呢一個三卷嘅福音書都有唔同嘅記載。好啦，要停喺呢度噶啦，因為暫時嚟講咧就要即係。只係講咗一啲嘅引言啦，每卷福音書嘅唔同啦。今日咧，我將一個新嘅 document 咧就上載咗喺 chat room 下。咁呢個 chat room 咧，如果你呢個禮拜或者呢兩個禮拜咧，下個禮拜我唔會喺度，我唔會有堂上，因為我要去咗一個夏令會。咁咧呢一份咧就係四卷福音書嘅大綱。咁我就可以好快脆咧，就下一次同大家 gone through 呢個大綱，就可以好快脆咧，就進入到福音書究竟佢嘅主題係乜嘢啦。正話我已經略略提到一樣好重要嘅嘢，福音係咪停喺耶穌基督嘅復活？福音書係咪停喺耶穌基督嘅復活？停喺邊度？停喺耶穌基督使命嘅頒布。四卷福音書都係。佢嘅結論，所以福音咧唔係淨係我哋信耶穌得永生，福音咧係我哋呢一班嘅人竟然可以被神所差派出去，成為福音嘅使者，喺度預先講咗嗰個結論。馬太，你要使萬民做我嘅門徒；路加到地極作見證；馬可往普天下去傳福音。約翰，父點差我，我也照樣差你。福音係去到一個地步，乜嘢先至叫做福音？係你同我呢一班軟弱嘅人，因着耶穌基督嘅緣故，竟然可以成為福音嘅使者。你話係咩？係啊！如果今日神要將福音傳遍我哋所認為嘅福音係信耶穌得永生嘅話咧，傳遍天下嘅話，點解佢唔差遣天使天軍操落嚟，由天操一隊天使天軍，然之後天使喺上邊，我哋要聚會嘅地方用住大光燈照住，咁然之後咧大聲公開住，你哋要去嗰度聽福音咁然之後咧。去到嗰度，天使天軍守住門口，信唔信啊你？唔信就落去下邊，信就上去聽啦。你估下有邊個唔夠膽信啊？點解要用我哋呢班嘅人？又點樣用法？呢個先至係叫做福音。福音唔係停喺我哋買咗天堂嘅機票，而家去候機室等天堂嘅飛機call boarding啦，咁就搶住上飛機啦。即係啱啱我喺土耳其翻嚟，即係睇住啲人搶住上飛機都幾過癮嘅。嗰個衝咁啊，即係因為手提行李啊嘛，要攞住。我哋係咪咁嘅樣咧？的話，我哋知道喺呢一生嘅當中。福音係使用我哋成為嗰個福音嘅使者，縱使我哋係一班咁嘅人。好啦，講咗個結論，下禮拜咧，同大家係點樣去達成呢個結論啦？又點樣四卷嘅福音書，又點樣叫我哋成為呢個嘅結論啦？咁呢個咧就係下嘅星期我哋會講嘅嘢啦。好啦，要停喺呢度啦。